我第一次見到呢對鞋嘅相嘅時候，我諗緊，喂，頂你個肺，唔係啊嘛 ？Crocs 竟然出皮鞋，佢唔係淨得臭膠鞋嘅啫咩？即刻要買翻對翻嚟睇下，到底佢咩料？但係咧，我覺得佢係非常之正。如果想支持下我，介紹更多鞋款衫褲褲俾大家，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。我哋陸續揾緊合作單位，提供會員專屬折扣，仲會不定期送鞋送衫添。Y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自拍號啊，又嚟講鞋啦。今日咧就係一樣係講變種鞋啊。但係之前咧介紹過好多嘅變種鞋，都係由運動品牌推出嘅。今次咧其實 Crocs 都係運動品牌，不過咧大家咧就比較少覺得佢係可能即係大家覺得做運動係打波啊、跑步啊嗰啲咁樣，因為 Crocs 咧本身係一個咧推出呢一個蛙艇運動鞋嘅一個牌子。所以咧，大家只會覺得佢係可能涼鞋啊、一啲戶外鞋比較多啲，但係咧其實佢都係運動品牌嚟嘅。但係今次咧，我覺得好有趣，因為你從來冇諗過 Crocs 係會出皮鞋嘅。嗱，其實咧佢已經唔係第一次出㗎啦，不如逐啲慢慢講下佢嘅故事。好啦，咁到底呢一對貌似一對 Moccasin 嘅 Crocs 係咩料咧？其實佢個名咧就叫做 Crocs EXP Gallery Shoe， 係啦，冇錯。先嚟睇一個鞋盒先。鞋盒咧就係一個白色黑字嘅鞋盒。平時買 Crocs 咧就應該見唔到呢種鞋盒噶啦，有機會係一個袋啊咁樣去裝住嘅。呢一個 Crocs EXP 係咩料咧？其實近幾年咧 Crocs 係有一個支線嘅。叫 Experimental Line， 冇錯。咁其實搞咩咧？好明顯咧，就係做一啲實驗性嘅鞋款啊。咁啊，佢呢度譬如你打開個鞋盒咧，嗱，佢呢度寫住 An Experiment Expression， 冇錯。咁啊，其實都係玩一啲之前比較少推出嘅一啲新嘅設計啦。咁呢一款咧都係啦，因為之前咧其實 Crocs 都冇出過類似嘅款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你會見到譬如可能最近 Crocs EXP 有幾款，我覺得都幾有趣嘅鞋款啊。之前咧有對 Trailbreak， 我覺得都幾靚幾型仔嘅，本身都有諗過買翻嚟開箱，但係嗰陣時可能忙於其他嘢就冇買到啦。其實之後咧亦都會有一對咧好似啲芭蕾舞鞋嘅一款涼鞋，嗰款咧其實都幾靚。咁我自己就未必會着啦，但係有興趣咧買翻嚟俾女朋友，係一個戶外版嘅芭蕾舞鞋咯，我覺得都幾有趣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 Crocs Experimental 咧其實係幾有趣嘅一個支線嚟嘅。咁啊就唔使成日都係玩呢啲咁樣嘅洞鞋啊、洞鞋啊咁悶啦，係咪？啲臭膠涼鞋咁啊，雖然都靚嘅，咁但係咧有呢啲咁嘅新嘢咧都幾特別啊。好啦，今日講翻呢對鞋啦。其實咧佢叫做 EXP Gallery Shoe， 咁咧呢個款式咧其實驟眼望，你以為可能係一個 loafer 咁樣嘅設計啦，其實咧佢係偏向 Moccasin 咁嘅設計啦，因為咧尤其是呢個材質啊，呢個材質咧都喺同類型嘅款式係比較少見啲。你驟眼望咧以為佢係好似係咪 Clarks 咁嘅款式啊？係啦 ，Wallaby 咧都係類似咁樣嘅外形啦。咁但係譬如 Wallaby 咧嘅毛咧係比較短啲嘅。呢一款咧就用咗一個比較長毛嘅一個麂皮啊，近睇下你會見到咧呢個麂皮咧，其實呢個材質係非常之有質感，啊毛毛係飛晒出嚟嗰種，咁我覺得咧呢一款咧係幾靚嘅，雖然簡單嘅設計，但係咧覺得好有 texture。另外呢一款咧其實咧佢係一個好厚嘅膠鞋底，咁咧你就會有啲似咧平時呢一款咧 Crocs 嘅厚底涼鞋嘅感覺啦，你睇下嗱，其實都好厚下，咁當然冇呢一款咁誇張啦。呢一款咧，其實我諗佢個鞋底咧大概都有成我諗5-6 cm 都有喎，咁啊其實都真係幾厚嘅。
咁佢側邊咧就包住咗呢一對咧用 moccasin 用麂皮製造嘅一個鞋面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咧一個幾特別嘅融合嚟嘅。佢唔係咧就咁一個鞋底咁樣啦，其實上面咧仲有啲流線型嘅線條啊，由後踭包到去呢個中間嘅部分，足弓嘅位啦，跟住去到前邊，亦都有一個咧幾有趣、幾靚嘅設計去包覆住咧呢個鞋面嘅一個鞋頭嘅。呢度咧仲有兩個窿添，咁我估咧就冇乜實際作用啦，純粹一個設計，為咗靚咁樣啦。另外咧呢個鞋帶咧就係一個幾特別嘅形狀嚟嘅，佢又唔係圓，又唔係方，佢係少少係啦四邊形咁，但係又係咯圓圓方方咁啦，唔知點講，咁啊幾得意嘅呢個質地，咁啊佢係偏向比較戶外少少嘅一個設計啦，咁配合翻呢一個咁樣嘅長毛麂皮咧，係一個幾有趣嘅配搭嚟嘅，咁啊整體望佢都幾靚。咁佢係一個深淺灰色咁樣樣。好，另外值得留意嘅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厚嘅鞋墊啊。係啦，個鞋墊係咁嘅，係啦，好厚，好舒服。其實咧 Crocs 咧真係出名好舒服，係翻唔到轉頭嘅鞋款嚟嘅。咁尤其是而家佢推出咧唔係涼鞋嘅款式，譬如我之前咧着過一對 Acro Surge 係啦，嗰款咧係第一對佢聲稱係一個波鞋款式嘅涼鞋啦。咁嗰款咧，其實都有一個類似咁嘅鞋墊啊，咁啊非常之彈，好柔軟，講冇用嘅，係啦，我撳都冇用嘅，你落去試下你就知係咩料噶啦。咁呢對鞋咧係好舒服，係啦，呢個鞋墊咧係好幫到手嘅。咁啊，亦都會有人問啦，喂，到底呢對鞋咧適唔適合玩水啊咁樣樣？咁當然啦，其實平時嘅 Crocs 咧真係可以攞去玩水嘅。呢一款鞋咧，我覺得首先其實佢冇講過話佢呢個皮面咧係防水啦。咁啊，我相信其實都唔防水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攞去浸水嘅話咧，就清潔就要留意翻啦。咁我就唔係好建議。我覺得就捧着出街都幾有型嘅呢個款式。好啦，鞋底就係咁樣噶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咁啊有少少普通嘅坑紋啦，咁啊冇乜特別。咁但係咧佢有一個鞋踭嘅設計，咁就有少少似翻咧平時一啲正裝皮鞋嘅一個設計啦。後踭係啦，低調地寫住 Crocs， 冇錯。嗱呢對鞋咧，頭先我講過話佢第一次推出呢款咁嘅 moccasin 嘅鞋款啦。其實咧 Crocs 之前咧喺2012年嘅時候咧已經有推出過類似嘅鞋款啊 ，Tyline Sport。咁嗰款咧，其實推出嘅時候咧就唔係好受歡迎，因為嗰陣時咧就冇咁流行呢一種戶外鞋或者同皮鞋嘅一個 crossover 啦，同埋嗰款咧認真又冇呢款咁靚嘅，咁啊帶漏咗個 DNA 啊，去到而家2025年咧就推出翻呢一款係啦 Gallery Shoe， 我覺得咧好靚，穿搭咧亦都係非常之多變化。好，試穿下呢對 Crocs 嘅 Loafer 先。呢對鞋咧，佢好得意啊，我覺得，因為咧佢係一種輕便鞋嘅感覺啦。但係咧，佢因為外邊用咗一個長毛嘅麂皮啊，感覺咧都幾 elegant 嘅。咁同埋咧都係用咗一個咧 Loafer 嘅設計，所以我覺得咧可以配翻一啲唔同嘅 style 啦，例如可能正裝啊、smart casual 啊。今次咧就玩翻啲比較休閒啲、街頭少少嘅造型都 OK 嘅。今次咧就配咗一條女裝嘅 GU crossover walk 嘅一個牛仔褲，咁啊少少水桶、少少喇叭咁配翻呢啲咁嘅鞋咧都非常之正啦。跟住上身咧就揀翻呢個灰色去呼應翻對鞋嘅色通啦。咁一個深灰色嘅短身 T 恤啦，再加翻呢一個都係洗水嘅個淺灰色外套啊。咁一個深淺灰咧就可以呼應翻鞋嘅配色啦。咁加翻一頂咧羊黑帽。咁啊，成件事就搞掂噶啦。咁呢對鞋咧配襯就非常之容易啊。咁啊，今次咧都係比較亂咁襯啦。其實雖然顏色做咗呼應，咁但係咧其實都係好方便嘅。你配襯唔同類型嘅衫褲咧，其實都好容易駕馭。好啦，呢對鞋舒唔舒服咧？嗱，其實 Crocs 咧我都講過好多次噶啦，都真係幾舒服嘅。佢嘅優點咧係因為佢真係好輕啊，同埋咧鞋底咧佢而家越做越厚啊。亦都好彈，係啦，咁所以踩落去咧，整個感覺咧都係幾好嘅。咁如果相比起其他咧，類似呢啲少少 sporty啊，或者一啲唔係正裝嘅皮鞋款式咧，呢款咧
黐線地舒服喎，唔係講笑喎。咁我之前講過 Keen 嗰對 Loafer 都舒服啦，咁但係咧係兩種唔同嘅感覺嚟嘅。嗰款咧似係波鞋多啲啦，咁呢一款咧就真係有一個輕便鞋、涼鞋嘅感覺。鞋底咧，好過癮啊！真係好似平時踩 Cross 嗰啲咁嘅樣。咁啊，一個幾特別嘅穿着感覺。而鞋面咧就做一個好靚嘅係啦長毛嘅麂皮。咁啊，呢個設計非常之好啊！咁我覺得咧非常之推薦啊，唔係講笑。如果平平地可以入手嘅話，真係唔錯。咁啊，個感覺咧都係比較空間大啲啦，因為咧 Crocs 嘅款式都係咁樣噶啦。咁咧買翻自己原碼都 OK 嘅，咁啊唔需要驚佢太大。雖然咧你着落去個空間感比較強烈啊，咁但係咧其實綁翻個鞋帶就冇問題噶啦，舒服。好啦，其實呢對鞋咧有推出兩隻色嘅，咁啊另外一款咧就係卡其色，嗰款咧都幾靚，不過咧我就有啲類似嘅款我就冇入手到，我覺得咧呢款深淺灰係特別嘅，因為咧佢唔係單一一個灰色啊，上邊咧呢一個毛毛嘅部分咧係比較淺色啲嘅，下邊咧就深色啲，咁啊着起嚟咧就覺得幾有趣，同埋配襯上咧又會比較方便啲啦，灰色咧亦都係幾靚。我冇乜類似咁嘅款式，但係灰色嘅，所以就入手咗呢一款啦。呢對鞋 size 點攞呢？我之前講過啦 ，Crocs 咧就咁着落去咧，你會覺得比較大啲嘅。之前嗰啲鞋款我介紹過嗰啲咧都係啦。咁但係咧你唔使驚，買翻自己嘅原碼係 OK 嘅。我平時係着 US9，講緊其他波鞋啊。咁但係着 Crocs 嘅時候咧，都係着翻 US9就 OK 噶啦。你第一次着落去嘅感覺咧，都係覺得哇個空間感好強喎，好鬆喎，到底點㗎？其實係冇問題嘅，着耐咗你就知道嘅。其實佢本身嘅設計就係預咗你鬆鬆地咁樣着，佢係唔會話會甩出嚟咁樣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揀翻咧細一個碼嘅話咧，佢就會真係頂趾。咁呢個位咧踢下踢下就唔舒服噶啦。所以我建議咧買翻自己原碼係 OK 嘅。好，如果中意呢類型嘅開箱片嘅話咧，就記得加入埋會員支持下啦。而家咧有幾間鋪頭咧同我哋做緊呢個合作，咁會提供啲優惠俾我哋嘅會員嘅。同埋記得咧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， 今日隔離個小鈴鐺啊！如果我有新嘅開箱片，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。如果想大力支持下我嘅話咧，呢度有 PayMe， 嗰度有 Super Fans， 自己搞佢啦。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，今日自拍號係講呢對非常正嘅 Crocs EXP Gallery Zoom。好，係咁先，下次見，拜。